4個月嚟講，以我嘅觀察，佢係一個非常外向嘅小朋友嚟嘅，外向，同埋我覺得佢應該都對好多新事物都會好八卦仔咯，即係乜都要望啊！尤其是譬如而家啲 camera 對住我個仔，佢即刻就識望㗎啦，即係4個月已經識望啦，唔係我識望，佢仲敏感過我。你先話係可以有演藝潛質。有演藝潛質咯，即係起碼對鏡頭敏感先啦，同埋第時有人拍佢話，佢會話俾我聽，媽咪人拍緊我哋，有啲警覺性。你同阿志華教 BB 嘅時候咧，會唔會話分角色，即係好人壞人啊？好人壞人啊，通常就媽咪都會啊，不過對我嚟講，媽咪通常會係衰人嘅啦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暫時我係比較會。當自己時間比較忙，咁好多時候翻到屋企，可能我只能夠同佢玩。就算日後我見到我自己下年嘅 schedule，我諗到，所以我就會變成咗一個好人嘅角色。咁當然媽咪都好忙啦，咁但係佢對始終佢對小朋友嘅時間會可能會多過我嘅。你唔係嚴父嚟嘅。玩咯，大家會同佢傾到偈嗰啲咯，即係仔同老豆咁應該傾偈同埋 topic 會多啲咯，係咯，即係有啲咩都會同佢傾下偈啊，同埋我哋有啲我哋少 set 啲可能private corner， 即係我同佢兩個嘅啫，咁啊同佢傾下偈，講下媽是非咁樣。